大家好啊，我係阿影，又到咗今個月我嘅會員片啦。我上個月做完超時空要愛嗰條片之後，我有少少反省，因為嗰個太亂啦，我覺得做得咁，所以呢，我今個月我想會做得好少少。我希望會有一個結構去分析一套戲，究竟佢係做緊啲咩嘅呢？佢係點樣做嘅呢？同埋點解佢會咁勁呢？因為我做得分析，我梗係分析啲勁嘅戲啦，分析啲唔勁嘅戲做乜鬼嘢啫？今次咧，經過喺 IG 呢個突發投票之後啊，就決定咗係杜琪峰嘅審死官，以防好多人都將審死官同算死草或者九品芝麻官撈亂啦。審死官就係周星馳、梅艷芳嘅呢一套。嗱，呢一套咧就係冇郭文輝去選嗰條朱莉啦，亦都冇阿嫲嗰把尚方寶劍，其實係一條鹹魚嚟嘅。冇呢兩樣嘢嘅，呢一套就係有一個好好打嘅梅艷芳，加上一個死都咬翻生嘅周星馳。未睇過唔緊要，我會慢慢咁樣拆開呢套戲，喺呢可能幾十分鐘入邊啦，我會嘗試將呢套戲嘅所有情節去講一講，點解佢要咁做，或者佢點解會做成咁樣。如果你真係未睇過呢套戲，好想去睇，睇完先翻嚟聽我講嘅話，Netflix 而家仲有得睇嘅，咁我快啲去睇啦，因為 Netflix 啲戲係會下架噶。咁可能以後我做分析劇本都會係咁樣噶。首先我會講呢一套戲嘅 logline。咩係 logline 呢？ logline 咧就係用一句就要講清楚晒套戲係做緊啲咩嘅，或者呢個故事係做緊啲咩嘅。logline 係攞嚟做咩嘅呢？即係有陣時你可能咁啱搭 lift 見到楊受成先生，跟住喂，唔得，我有個好勁嘅故仔，我好想楊生俾錢我去開戲，咁我就要一句之內講得完呢一件事啦。呢一句嘢裏邊通常要包括邊個因為乜嘢而去要做啲乜嘢，然後邊一個就唔俾佢咁樣做，咁佢做唔到會點樣，然後最後佢點樣做到嘅呢？成句要講晒出嚟。而審死官嘅 logline 就係一個顛倒黑白，靠做撞棍揾食嘅清代嘅狀師啦。但係咧就因為有好多嘅報應，搞到佢啲仔死晒，所以咧就要封筆。最後就係因為一個孕婦俾人誣衊佢謀殺親夫嘅一單冤案，為咗積陰德，佢老婆就叫佢復出。最後4層嘅官員會審佢，佢都可以扭轉乾坤，成功為呢個寡婦申冤，對抗佢自己嘅命運。咁你話呢一句 logline 犀唔犀利呢？呢一句 logline 喺1992年係一定係非常之犀利嘅，甚至乎去到我哋最近一套破晒紀錄嘅電影啦，《毒舌大狀》，當然冇破地獄咁破得咁多啦吓，破地獄有個破字啊嘛，破得行啲嘅。咪講翻《毒舌大狀》先，即係我係想大家可以試下聽到呢度嘅時候，或者停一停我哋呢條片，諗下《毒舌大狀》嘅 logline 會係咩呢？點樣可以一句就將邊一個因為乜嘢而要去做啲乜嘢，但係有邊一個或者邊一個集團去阻住佢，令到佢做唔到呢樣嘢，咁佢做唔到呢樣嘢，佢會點樣？個世界會點樣？仲有最後佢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去做到呢一樣嘢，令到個社會變翻一個正常嘅地方。咁佢變唔變翻正常地方都唔緊要嘅，問題係佢點樣去翻一個新嘅 state， 即係話一個結局之後嘅 state， 自然後嗰個 state 至少要係平和嘅，大家都滿足咁樣離開嘅。即使係一啲 open end， 通常而家都係會提供一個舒服嘅 open end 嘅，即係你唔會係去到我成日講嘅例子就係即係金庸嘅雪山飛狐小說版，阿苗人鳳佢究竟有冇俾阿胡飛一刀劈落去呢？佢停喺嗰個位嘅話呢，就係一個即係有啲過分嘅 open end。但係而家好多 open end 都係其實佢已經翻咗一個相對平靜嘅狀態噶啦。原來仲有啲伏筆可以係開下一集噶。而家啲 open end 通常都只係咁嘅啫，唔會去到雪山飛狐嗰個咁樣嘅狀態。亦都係之後，亦都引發咗用同一樣 size 或者同一樣唔好講 size 啦，同一樣結構嘅 one-liner 就已經可以去開到戲。所以我一開始就要講啦，呢套唔係算死草嚟嘅，呢套唔係九品芝麻官嚟嘅，審死官係第一套做呢件事嘅。有咗呢句 logline 之後，其實大家就大概知道個故事係做咩噶啦。
然後我就要做一件事，就係講出呢個故事嘅簡單大綱，所謂嘅故事簡介。亦都即係當你打開個 Movie6 或者當你打開個 movie 嘅時候，你就會見到有一段仔嘅嘢，可能100-200字，最多500字啦，就會講呢套戲係做緊咩嘅，你都引你哋去入場嘅。當中未必會有啲最大嘅轉折，但係亦都會有一啲非常之吸引你嘅嘢，令到你會想聽呢個故事聽落去。呢個大綱呢，就會係廣東第一狀師宋世傑就為咗錢去打官司嘅，即係咁多年以嚟，咁不停咁樣幫啲惡人積埋好多啲咁樣嘅陰功啦，跟住屋企呢，就已經有12個仔係連番都係夭折噶啦。最後佢老婆就因為咁樣逼佢退隱，直至到佢哋退咗隱之後，咁佢老婆呢，就喺山上面做一啲偵查，咁咁啱聽到大肚嘅寡婦楊秀珍俾佢大伯同埋佢大伯嘅老婆姚田氏陷害啦，所以逃離山東嚟到廣州。咁宋世傑夫婦就想幫呢個大肚婆啦，但係發現嗰件事情一啲都唔簡單。姚田氏夫婦係山西布政司撐腰，然後地方官新嚟嘅何宇大又受賄，成件事亂晒大龍，盡顯咗官官相衛嘅腐敗。於是宋世傑就扮癲啦，再用佢3寸不爛之舌喺八府巡按面前逼對方講出自己封信嘅內容，最後終於成功替呢個楊秀珍申冤，清算呢一班嘅貪官，自己亦都得到咗救贖，終於可以有唔同嘅子裔。跟住呢，就嚟到更加容易去明白嘅一樣嘢，就係我會講下佢呢一套戲嘅人物設定，因為其實電影永遠嘅核心都係人物嚟嘅，你嘅人物做得活靈活現。我成日都話你奸角做得好，你嘅主角就自然會做得好。呢兩個都做得好，套戲好容易就會好好睇。如果你啲配角都做得好嘅話，呢套戲就會變成一個經典，非常之好睇。所以當我哋拆開審死官呢套戲，首先我哋嘅男主角宋世傑係一個天才嘅狀師嚟嘅，不停咁樣打親都贏，攣都咬翻直，死都咬翻生。但係佢內心其實係自卑嘅，佢覺得自己矮過佢老婆，覺得佢成日唔打得，要佢老婆救。當佢封咗筆，唔可以再打官司嘅時候，佢嘅自尊就需要揾地方去擺。成件事亦都成為咗個動力，點解佢要去幫阿楊秀珍呢個完全唔關佢事嘅人？然後就到咗佢老婆啦，佢老婆就係喺呢套戲入邊打嘅擔當，同時地亦都係一個愛情嘅擔當。佢全心全意咁樣去愛佢嘅老公，全心全意咁樣去愛佢嘅仔女。然後佢表現出嚟嘅方法可能有啲急躁，可能有啲衝動，但係佢就係成套戲嘅道德引擎。只要佢一路喺度運轉緊，呢套戲嘅道德就會守住喺嗰個一定要幫楊秀珍幫落去嗰個位。咁事實就嚟到呢度啦。如果想睇多啲嘅話，歡迎你加入我哋嘅會員。我哋會員會分開2個級別，分別係25蚊一個月嘅禮貌小寶寶，同埋100蚊一個月嘅死極都死唔去嘅行運健康小寶寶。咁佢哋分別有咩會員福利呢？咁25蚊會員呢，每月呢至少呢就會有4條會員專屬影片嘅，至少1條嘅對談片啦。每月月頭呢會有我哋嘅排片片啦，同埋我哋2個人每個人嘅獨立影片嘅。咁100蚊會有啲咩？100蚊嘅會員當然係會尊貴啲啦，我哋會多謝你多好多。咁會員當然呢就有會員專屬嘅頭像啦。咁大家快啲嚟 join 我哋啦！ Yeah, come on baby。